節啊，嚟呢度睇下監門橋啊！哦，幾多人嚟睇啊？監門大橋啊！呢度有人多人喺度釣魚，睇到三文魚。喂，落雨啦，落雨啦，落雨啦！監門大橋啊！喂，可以浪升啊！落雨天又落雨天嘅，好啊！假期冇乜人嚟啊！啊，好大浪，好大浪！哦，哇！浪好大浪！啲浪今日啲好大浪啊！哦，拍晒岸邊啊！行落嚟橋底㗎啦，第二次過嚟，第一次啊，哦5、6年啦，5、6年冇嚟過啦。哇！哇！啲幾大浪啊！哎呀！你行落嚟橋個底啊，監門橋個橋底下邊啊。哦，呢個全部係啲鐵嚟喎，再2個橋墩啊，借幾條纜。哇！假期都咁多人出嚟啊！喂，波頭洶湧，幾多人啊？睇到三文魚。惡魔頭，惡魔島，呢度，嗰度都唔俾入，就可以行到呢度，行到呢度橋底。呢度橋底啦，100年。哦，呢度未整橋嘅時係咁嘅，整嘅橋墩有乜嘢？
有啲連三鎖喺度啊！呢度有連三鎖啊！係嘛？哇！海浪咁大，好大浪。又嚟，金門橋嘅海浪啊！呢個嚟啦！嚟啦！哇！哇！咁大浪。隻仔都唔怕人嘅啲隻仔，呢隻隻仔，都唔怕人嘅，同啲人都熟晒，咁近都唔走，我休啦。係嘛？三藩市啊，三藩市最高嗰棟啦，藝術宮啦，101公路啦。喺度，摸到啦。摸到啦，山頭過去就101公路，金門橋啦。